生活態度就喺呢度。hkpeanut.com。 細看時局變化，睇得高，站得遠。炮打司令部主持 Tony Choi、Johnny Fox、索羅 B。係嚟到呢個第三節嘅炮打司令部啦。喂，咁呢排咧，即係好多啲人咧，即係趌起個屎忽出嚟咧，即係喂好多啲即係包括啲建制派又好，民主派嘅報紙或者傳媒都好，即係趌起晒個屎忽出嚟，講撚到好似阿習近平同阿曾俊華咧握手咧，咁啊哇，曾俊華好似篤定咗呢個做特首咁樣樣。喂，大家點睇啊？嗱，如果你話曾俊華可以做特首咧，我就覺得未必係嘅。首先咧，好多人嘅解讀咧就話習近平同佢握手係嘛，眾裏尋他千百度係咪？咁但係下一句叫乃人卻在燈火闌珊處，未必係佢噶嘛，係咪？因為習近平就同江澤民係唔同嘛。江澤民係乜嘢咧？係法輪功形容嘅二奸二假，佢老豆係汪毅政權裏面嘅交通部長嘛，漢奸之後嘛，咁佢諗法同嗰個習近平未必一樣嘛。習近平係紅衛兵嚟噶嘛，係爭在冇踢斷老豆兩條頸骨咁解嘅啫嘛。唔係佢對老豆都同老母都好撚孝順，好孝順係啊，因為佢但係個意識形態佢哋嗰陣時候係擁護老母嘅。佢哋嘅意識形態南轅北轍嘅，因為江澤民係屬於嗰種咧老上海嗰種海派，佢會做嘅嘢咧，唔代表習近平會做嘅嘢。咁當然共產黨係咪真係以一個握手嚟代表一啲咩政治信息咧，就唔能夠話一概而論嘅。同埋阿 Tony 講得好咧，其實係喺共產黨嗰啲人嘅眼中咧，曾俊華基本上係一個鬼佬嚟嘅，係咪？你淨係睇到佢嘅玩劍擊。係啊，你同埋你睇嗰個樣，基本上係一個鬼佬嘅薯片嘅一個 logo 嚟，品客薯片係冇錯，係咪先擺撚到明？咁你基本上咧喺共產黨個邏輯嚟講，喂佢又冇一個好紅色嘅背景，咁因為而家事實上係同啱啱回歸嗰陣時唔同喎。啱啱回歸嗰段時間，喂，你有一個西化覺得嗰陣時老江唔係，因為嗰陣時老江咧，佢嗰種海派咧，佢可以接受到俾啲董建華啲商人出嚟做特首。但係董建華成日都講呢個廣東話都有鄉音嘅啲。佢有啲上海話嘅音嘅。係啊，因為上海佬咧，佢好叻㗎啦，佢廣東話好叻嘅上海佬，因為我識啲上海佬嚟香港50年啊。去到搭小巴去到城堡嗰陣時咧，佢就都係講唔掂。陳波有落，你知唔知講咩啊？城堡有落，係咯，陳波有落，佢講緊上海話，係咁樣根本就講緊上海話，你講乜撚嘢啫？係咪？喂，咁啲上海佬以董建華嚟講，佢好撚叻㗎啦，講廣東話係咪先？咁但係咧，即係而家嗰個習近平咧，佢本身紅衛兵出身嚟㗎嘛，佢係咪會信一個港英餘孽之餘，仲係中意玩劍擊？喂，你唔係中意玩劍術，你中意玩西洋劍擊國術劍係嘛？係劍法。喂，佢又佢有學嗰啲國術嘅，佢同甄子丹係師兄弟嚟。係啊，甄子丹嗰陣時喺美國俾人打嗰陣時，走翻去武館叫阿曾俊華幫拖嘅。係咩咁勁？係啊，佢因為甄子丹嗰陣時唔知因為我啲朋友識佢咧。曾俊華幫拖。係啊，因為甄子丹係宇宙最強。唔係有冇幫拖唔知係呢個可能。因為甄子丹嗰段時間咧，香港咧其實係有一段時間唔係幾讀得成書，咁樣跟住佢老母咧送咗去美國，咁美國咧開頭佢都即係覺得係無所事事啊，咁中意係即係都係打呢個爛仔交嘅。喂，咁曾俊華咁好武功？曾俊華就係佢嗰陣時候，甄子丹咧去美國跟住教。即係諗住學拳，咁而唐人街咧有間拳館，而曾俊華就係大師兄。哦，咁曾俊華呢個反應好好㗎，好有警覺性嗰個武術家，好撚齊。邊個俾陳德章隻雞蛋掟中嘅？唔係疏於就拋物線，唔係九疏戰陣啊，震咗嘛個人係咪先？喂，當你好食好住，個個避到都係個掟中。唔係嗰啲功夫失效，太耐冇晒，係咪？呢啲嘢太冇，因為甄子丹後啊，甄子丹都唔係勁㗎，後尾跟住去無線嗰陣時做茄喱啡，跟住輾轉後尾去亞視拍
佢亞視澳門喺亞視拍好多套嘅，拍《精武門》又拍《洪熙官》，係啊，跟住係咪呢兩套啊？最主要都係呢啲啦。咁因為亞視嗰陣時係可以喺大陸落到地，而大陸咧喺亞視冇經剪接，跟住個結果喺大陸紅撚咗啊嘛，因為大陸啲人睇亞視噶嘛。唔係，佢嗰時都未紅嘅，佢其實係去到後期咧，係翻咗嚟香港，仲拍咗一套叫《殺破狼》，都唔紅嘅，係拍葉問先紅嘅。當時佢拍殺破狼未紅，嗰陣時仲係當時佢仲係普通嗰啲閒角嚟嘅啫，唔係好紅嘅。係啊，咩啊？我真正紅係葉問。嗰陣時係我10Q 幾年前我係初係你講先。我10Q 幾年前嗰陣時候去健身室嗰段時間咧，仲甄子丹係啊！你知我啲都比較上平民嘅健身室㗎嘛？嗰陣時阿甄子丹仲係 join 過啲嘅。哦，我想講係阿甄子丹就喺首套香港港產片嗰度引入呢個巴西柔術，喺殺破狼嗰度係咁出嗰啲十字固啊咁嗰啲咁嘅嘢㗎。早過黃仁達。咁樣，所以係嗱所以我嗰陣時我嘅個人邏輯嚟講，喺共產黨咧，特別係一啲以紅衛兵出身做主導嘅形成嘅常委咧嘅領導階層嘅話咧，佢哋嘅眼中曾俊華係鬼佬，咁與其用曾俊華做特首，倒不如用彭定康叫佢翻嚟做特首咯。即係佢哋個邏輯係咁樣樣啊！或者俾葉劉做算啦嘛。即係佢哋嘅邏輯係唔會相信呢啲人。唔係葉劉咧又唔得，因為佢唔會信女人噶嘛。葉劉係咪先？大陸真係你見到吳儀最高級嗰度就係吳儀啦，係嘛？係唔能夠上過，因為之前出現過江青啊嘛。係啊，因為曾經出現過一個江青，唔能夠高過江青啊。佢好怕有呢啲咁嘅女人出嚟嘅。所以係你見到係女人無論能力幾叻咧，嗰個淵源或者個黨派嗰個背景幾深厚咧，都係上唔到政治局常委㗎，係冇人能夠超越江青㗎嘛，有個江青嘅餘毒喺度㗎嘛，共產黨嘅心理上。即係你嗰陣時見講到啊，邊個啊劉延東幾撚犀利啊？又同時間佢又太子黨啦，同時間佢又共青團出嚟，同時間亦都佢老豆喺上海幫三派匯聚。劉延東都上唔到政治局常委啊！咁葉劉咁中意做特首，佢真係鳩做嘅啫喎。葉劉其實可以咩嘅？所以出嚟喊咯，咪佢可以做場外特首嘅，係嘛？同埋自己買套官服，自己買嘅。同埋嗰陣時共產黨你有冇留意啊？嗰陣時有黃光美。即係阿劉少奇嘅老婆，咁去出訪呢個印尼嗰段時間咧，着一個白色嘅旗袍，咁啊跟住向眾人揮手，跟住喂嗰度即係有個喺中南海有個人看在那裏咧，江青咯，就係江青，跟住就屌佢發姣發動而借少少嘢。喂，個問題係中國第一美人、第一夫人係我江青。唔係你黃光美啊嘛！當時咧佢都係中國第一夫人，有兩個主席啊嘛。當時有黨主席同國家主席啊嘛。當時中國有兩個主席啊嘛，所以有兩個第一夫人啊嘛。你索過我，咁我梗係爭唔鬥啦。當時江青真係走樣得好緊要，冇辦法。嗱，因為咧佢喺延安時期，曾經我都係一個美人好紅嘅呢個歌星啊嘛，即係仲正過而家 Jam 嘅。係咪先？佢當時佢而家鄧紫棋，當時江青喺上海好紅噶嚇，佢係算係美人嚟嘅。不過咧，去到延安之後咧，成個鴉烏婆咁樣變得好醜樣。黃光美咧就仲係保留住嗰種上海美人嗰種咁嘅風韻喺度啊，所以佢就梗係條氣唔順啦嚇。係啊，咁喂阿葉劉嗰啲，喂唔得啊，葉劉太醜樣啊！唔係個問題係，喂人哋發姣發燉，跟住又俾紅衛兵鬥，跟住唔知去北大定邊度，跟住就紅衛兵拘捕啊！其實最緊要咧，我覺得咧，女人咧都唔係話一定唔得，但係葉劉又係醜樣得。唔係佢最所以咧，喂佢醜樣唔係個問題，佢仲要去呢個泰國嗰度將嗰啲短嗰啲綠色嗰條褲咧喺度露腿啊嘛！咁撚大年紀就喺度露腿，你以為你自己羅琳啊？係咪先？喺度露腿。係阿嬸，你幾多歲啊？係啊，你唔似話你塊鏡啦，係咪先？雖然阿 Johnny 可能睇完好興奮，但佢都喂，但係咧呢啲只不過係少數啊嘛。你對唔對得住香港主流嘅民意啊？
係咪先？唔係嗰啲有礙觀瞻咧，其實就即係令到香港蒙污啊。係啊，所以咧，所以喺共產黨嘅角度嚟講咧，其實係曾俊華咧就冇可能。咁基本上咧，依家覺得曾俊華有機會咧做呢個嚟緊個 replace 梁振英做特首，基本上啲人咧基本上智障嘅。咁佢好多譬如田北俊或者852嗰堆咧，呢排好多人撲出嚟，咁啊見到都就握手嘛。係。喂，今次嘅握手係唔肯同啊嘛。今次握手佢唔係個特首選舉之前啊嘛。喂，你今次你亞投行，因為唯一一個係叫財金官員係中國人嘅，就基本上握手啦。你點會唔肯同佢握手？仲有一個問題，最緊要就係當日咧上證大跌咧，係啲鬼佬嚟踩場，走嚟掃場，係嘛？走嚟落去面，要替阿習近平眼眉，咁佢咧都要揾翻啲自己有壯下膽啊嘛，你明唔明？所以揾啲財金官而握手啊嘛。同埋當時咧，佢同阿劉夢熊握手嗰段時間係咪？劉夢熊嗰陣握手咧，哇！佢夠同劉夢熊握手啦，又唔知劉夢做咩啊？人大委員長點解落鑊？係咪啊？握手有咩用啊？所以嗱，調翻轉頭啦，要 remind 下大家咧，最近852郵報咧，其實越嚟越似法輪功，越嚟越似大紀元。咁佢哋咧，其實有時咧，我唔係話唔俾人哋抄啊，你唔能夠完全跟足法輪功啊嘛。喂，不特止，喂，你連一啲做你連一啲政界，喂，民主派。一啲嗰啲叫做咩老屎忽，嗰啲咩李永達嗰啲，喂，你都信852嗰啲啊？係啊，佢哋信大佬，你信權威，咁唔肯怪得啲人硬你嗰陣時，你嗰陣時可能你都係信阿司徒華，或者 K 卡嗰啲，你既然張利楊集，喂，你原來一個咁保守信權威嗰啲，喂，而家睇大陸國情，難拉有人睇852咩？個個都係睇麻辣司令部噶嘛？咩當然啦，係咪先？唔係我哋講國情，絕對權威過852好撚多倍。坦白講，852基本上咧，同埋 D100係完全睇完大紀元就翻出嚟。咪係咯？喂，個問題係，喂咁垃圾炮打式，你又上過嚟呢度做嘉賓，你都唔肯聽我哋嘅節目嚇？講得我哋幾個咁嘅靚聽，佢好仰慕你啊！喂，幾個咁嘅到我哋幾個靚聽，你想去順油清條碌撚？你冇撚嘢啊嘛，李永達，我先做過權威嘛，係咪啊？又知你見過啲乜撚嘢人啊？我識啲乜撚嘢人啊？嚇，佢同我講，叫佢食屎啦，係咪啊？喂，最大嘅問題係點樣樣？曾俊華嗰陣時候咧，上一次咧特首，大家你要記唔記得？上一次特首呢個選舉嗰段時間咧，我嗰陣時真係跟得好撚貼。係。第一，喂，基本上係特首選舉嘅幾年之前咧，大家已經係嘥圈跑馬仔。嗱，你要講翻第一任嘅特首係點嚟？第一任特首董建華咧，其實基本上係港澳辦嘅系統，就係嗰陣時叫做魯平嗰陣時候咧推介董建華出嚟，而嗰陣時候咧江澤民嗰陣時咧，喂，大家可以競爭喎，喂，咁啲人真係信噶嘛，係咪先？點撚知後尾原來一鳩人係咪先？係咪？後尾過咗順，喂，跟住咧。新華社嗰陣時候咧，周南嗰陣時咧就推咗楊鐵良出嚟跑馬仔，而商界推咗呢個李福兆定李福善啊，李福善咁樣跟住咧，當然有個真心交，覺得係自己都有機會嘅人叫光正啊，條七頭呢啲當然第一彎話拜拜啦，呢啲人哋有啲人插起上嚟冇得講噶嘛，喂，咁後尾估唔到係最尾。新華社以後咧係唔敢 make decision 嘅，就因為咧你講咧，哇大家可以跑馬仔，個個都係可以公平競爭，所以你見到第二屆嗰陣時冇人敢出嚟競爭啊嘛，係咪先？第二屆咪董建華咪攞咩咯？攞701票係嘛？定係幾多票啊？攞晒。總之攞到咧冇人可以夠票嘛。哦，當時800個選委佢攞701票啊！黐撚線，800選委係800票啊！屌佢攞701啦！因為嗰陣時唔諗，佢嗰陣時已經高票過600。唔係啊，因為嗰陣時唔諗再信啊，因為嗰陣時喂你